Grandpa 嘅造型夾咧，真係可以俾到好多驚喜我。咁佢有好多唔同嘅尺寸啦，有時我用啲捲髮棒做嘅造型咧，用 Grandpa 嘅直髮夾都可以做得到。咁其實都大大提升咗我造型上邊嘅變化。佢哋用心解決用家嘅需求。咁佢有 Healing Stone 嘅礦物陶瓷塗層啦，大學都證實咗28日都唔傷頭髮嘅。咁加埋佢哋有好多團唔同嘅溫度可以揀。咁我哋用喺唔同嘅髮質啦，漂咗嘅頭髮都唔驚佢甩色，夾完同埋唔傷頭髮。咁出到嚟嘅效果都可以仲好有光澤，同埋 keep 到好長嘅時間。咁我嘅客人都好滿意。其實每一個型號我都中意嘅，咁但係 GP141 Ultra Slim 咧呢個我就覺得真係唔少得嘅。咁因為好多複雜嘅髮型啦，用佢好容易就做得到。好似頭先嗰啲好細嘅 Lumen，因為佢有0.3寸嘅夾板，咁夾落去好輕鬆捲一捲，其實就可以做到呢個好有層次啦，同埋好有彈性嘅造型。其實近年大家都好崇尚韓國嘅潮流，而韓國嘅髮型咧，其實大家都一路喺度追求緊。咁想做到韓國嘅髮型，咁梗係揀翻韓國嘅牌子 Grandpa 就最適合啦。